咁今日我哋會講關於 iOS 18呢個就即係顧名思義啦，會係 Apple 我諗大概嚟緊喺9月，即係當 iPhone 16出嚟嗰陣時，同時間會直接開放俾公眾嘅一個嘅 software 啦。咁啊依家咧 public beta 其實已經有㗎啦，咁你就可以隨便喺你部 iPhone 嗰度 download 啦。假設你有第2部即係備用嘅 iPhone 嘅話咧，我建議你會喺嗰度 download 好啲啦。佢始終都係 beta，佢會應該會有好多 bug 啦，同埋好多未知數喺入邊嘅，咁所以以免搞到你部電話可能輕機有啲咩故障嘅話，就當一個支持啦。咁第一個功能咧就係呢個嘅 Apple Intelligence 啦，呢個絕對係 WWDC 今年最大嘅一個亮點啦。咁我之前已經拍咗條片係講關於佢入邊嘅功能，佢可以做啲乜嘢，你哋可以睇翻嗰條片嘅。咁不過長話短説，即係最主要 Siri 一個好大嘅更新，有 Genmoji、Image Playground 一啲寫作嘅工具等等。咁不過 Apple Intelligence 咧呢個其實就只限 M 系列嘅 iPad 同埋 Mac 同埋 A17 Pro 晶片嘅 iPhone。咁目前嚟講就只有 iPhone 15 Pro 同埋 Pro Max 兩部機嘅啫。iPhone 16應該都會全系列支援㗎啦。咁所以大家假設真係想要換嘅話，可能大家就會等 iPhone 16啦。咁接住落嚟就係一啲本身 iOS 18佢有嘅功能啦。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你可以更加自定化你嘅主畫面啦。你可以將唔同 app 去調位，去改唔同嘅次序。你甚至可以將佢哋轉顏色都得嘅。咁我可以將佢隨意咁調位。我想將佢擺喺呢度，擺喺呢度，跟住係啦，咁樣亂咁擺都得啦。雖然我都唔知你咁樣做用意何在。又或者咧，我撳編輯可以撳翻自定嘅。咁例如我可以將佢變翻顏色啦，即係例如我想要將呢個本身係淺色啦，我想將佢變深色嘅話咧，咁啲嘢咧全部都會變做深色啦。呢個我覺得都還好嘅，我覺得都適應到。咁不過另一個我見大家都好熱你哋討論就係呢個，你可以將唔同嘅 app 變成統一嘅顏色啦。我可以較清澈，即係基本上轉去啲 app 全部統一變成同一隻色。呢隻啦，藍藍地綠色，我可以將佢啲色變得陰沉啲，或者變得多色啲，隨你喜歡咯。我覺得咁樣就係啦，雖然係有啲單調，同埋有啲人會覺得唔係好冇乜 iPhone iOS 嘅風格啦。我自己應該就唔會咁樣教噶啦。咁不過假設你想要嘅話，你可以咁樣做咯。總言之就俾多幾個選擇你啦。而終於你都可以喺呢個鎖屏入邊做其他嘢去代替翻電筒同埋相機。咁之後第三樣嘢可以做嘅咧，你係可以隱藏啦，甚至係可以鎖 app 嘅。咁總會有啲時候你借部電話俾人哋，咁但係可能有啲人你知啦，好鬼多手噶啦，基本上就會亂開你啲 app 啦。咁你唔想呢件事發生嘅話，就可以鎖一啲你唔想人哋見到 app 啦。我覺得可能你唔想俾人睇到啲 WhatsApp 嘅話，你可以直接鎖咗成個 app，咁人哋就唔會見到咯。我可以撳呢個嘅 Require Touch ID， 即係我而家呢部 iPhone 係 Touch ID 嘅啦。如果你用嘅係 Face ID 嘅 iPhone 嘅話，佢會用 Face ID 啦。我撳 Require Touch ID， 佢都有兩個選擇嘅。一咧就係我每次打開呢個 app 我就要用手指紋。第二個選擇咧，開呢個 app 要解鎖之外咧，我係可以隱藏埋呢個 app 嘅。咁即係人哋一般就唔會見到啦。我撳下低嗰個啦 ，This app will no longer be visible on your iPhone。除咗幾個位之外，咁係啦，佢唔會有 app 嘅通知或者有人打俾我都唔會收到嘅。咁我撳 Hide App， 咁佢就咁喺個主畫面入邊就憑空消失咗啦。你要去揾翻你啲隱藏 app 嘅話，你係去翻你呢個嘅App Library 啦，去翻最底嗰一欄右下角就係有隱藏嘅。基本上咧，人哋係唔知你隱藏咗咩 app 嘅。咁不過假設我自己想開嘅話，我篤翻隱藏呢個掣，我要 Touch ID， 佢就 show 到 WhatsApp 出嚟咯。相反，你部 iPhone 用 Face ID 嘅話，佢會叫你用 Face ID 解鎖咯。第四咧就係一啲 Control Center 嘅 update 啦，更加個性化。佢而家分咗3欄啦，一個就係基本上深深呢一欄，就係你基本上你平時見開嗰一欄。第二版咧就係你播嘅音樂啦，你喺呢度撳，你可以甚至可以控制其他喇叭同埋電視。第三欄就更加多基本嘅嘢啦，飛行模式、AirDrop、WiFi、數據、藍牙嗰啲。咁不過除此之外咧，你係仲可以去重新再排翻你啲位嘅。我長撳翻空架啦，我可以將可能呢個變得更加大啲。跟住假設我唔想要 AirPlay， 唔要呢個，我唔要呢個，我可以加入控制項目啦，呼喚我嘅 Apple Watch， 呢個我冇連到，咁不過都可以照顯示。或者我可以增大佢嘅按鈕嘅，即係例如呢個係啦咁樣啦。總言之，又係更加多可以控制嘅嘢咯。之後第5樣嘢咧就係你喺相片嘅 app 嘅一啲更新啦，即係你會見到左下角有一個箭嘴，你可以撳過濾嘅，即係例如你可以顯示喜好項目啊，你編輯過嘅嘢，一啲相、一啲片、一啲 screen cap 嘅嘢。即係假設我淨係想見到錄過嘅片嘅話，我撳一個掣就會淨係顯示我啲片出嚟啦。咁我依家咧，你發覺你撳下低右下角交叉咧，佢會顯示更加多嘅嘢嘅，有最近幾天啊，有4月1號唔同日子佢入邊所 group 埋
埋一齊嘅相，人物與寵物、釘選嘅選擇、回憶、唔同嘅相簿啊、共享相簿、精選照片，同埋你基本上你其他 file 嘅嘢咯。咁之後就係啲信息嘅 update 啦。咁假設你真係會用信息嘅話咧，即係你可以有唔同嘅 effect，可能去擴大你嘅語氣、你嘅文字嗰啲。即係總言之，你 send 個 message 出嚟個震撼力又好似大啲咁樣啦。而另一樣我覺得幾好嘅嘢咧，就係你係可以 schedule 你 send message 嘅時間嘅。你依家亦都可以 schedule 一個時間去 send 你嘅 message 啦。即係你可以選擇翻你打嘅 message，唔一定要而家 send 出去，你可以去 set 一個時間。咁對方就會喺嗰個時間先至會收到你原先打俾佢嘅 message 咯。佢做緊去拉緊筋。咁唔知大家會唔會喺呢部電話入邊用一啲密碼嘅 app 咧？咁其實本身 Apple 佢本身內置已經有噶啦。咁不過佢係用設定個 app 啦，去儲呢啲密碼，佢就會可以自己幫你 log in 嗰啲，用你 Face ID 就可以入到噶啦。咁不過依家佢成個密碼簿咧就變成咗一個 app 嘅，咁你就唔使次次都入去設定你先揾到你啲密碼啦。咁舊年 Microsoft Sonoma 都推出咗一個打機嘅模式啦。佢會做嘅咧就係佢係會減低其他 app 佢所需要嘅 power，而就將佢成個處理器嘅 power 嘅重心全部抌晒喺你打緊嘅嗰個機入邊，就可以令到你嘅遊戲更加順暢。更加高清，仲有另一個好處就係佢會減低你部 iPhone 同埋你 AirPod、PS5 controller 或者 Xbox controller 連到去你嘅 iPhone 或者 iPad 嘅話咧，之間個延遲又會少啲咯。仲有就係備忘錄 app 啦，佢而家有個 update 就係佢係可以即時去錄影可能一段會議所講嘅嘢。而佢錄完音之後，佢係會自己將佢變成一段段嘅文字，佢會分可能邊個講呢句説話，邊個講另一句説話。另外就係呢個嘅自動計數機嘅功能啦，佢就會根據翻你寫嗰條訊息，即係你寫咗加數減數嗰啲，佢會自己幫你計埋咯，咁就慳翻你自己仲要再篤機嘅時間啦。最後我想講嘅就係一個關於 AirPod 嘅 update 啦，呢個其實有幾個 update 嘅，不過令到我覺得最印象深刻咧，就係你係可以用你嘅身體動作去控制你 AirPod 啦。總會有啲時候，可能我哋出到街，可能係一部 lift 或者係一個可能好多人嘅地方，跟住你帶住 AirPod，有人打電話俾你，跟住 Siri 就會朗讀翻，哇，唔知邊個打俾你，唔知邊個WhatsApp 你，你會唔會想回應啊？咁喺呢個時候，即係可能當大家都好靜，一粒聲唔出，好靜嘅情況下，你突然間無啦啦，突然間講句好啊或者唔好啊，就可能令到成個場面有啲尷尬或者好笑啦。咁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唔需要講嘢，你只要岌一岌頭或者擰一擰頭，就可以代表你想可能回覆啦，或者你唔想回覆嘅意思咯。雖然你問我，可能我會覺得你無啦啦喺公眾場合，跟住當全部人都好靜嗰陣時，你無啦啦喺度岌頭或者擰頭，身邊啲人唔知你做緊啲乜，就以為你 short 咗啦，或者你有啲咩事啦。所以我都唔肯定呢個係咪真係一個好處，可以令到成件事好啲。雖然都有啲時候我條頸突然間緊得滯，跟住我想喺公眾場合咁樣揈一揈條頸，令到佢啲骨鬆一鬆，咁係啦，所以可能都唔係咁奇怪啫。咁以上就係10個我覺得可能我自己最期待或者覺得最主要嘅更新啦。當然仲有其他嘅，我上咗去佢哋 iOS 18個預覽嗰個 page， 好睇落都幾多功能嘅。咁不過我就即係冇人 cover 晒啦。當然，咁其實仲有3個 update，我好想好快咁帶過啦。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嘅分類郵件嘅功能。咁你而家喺 Apple 嗰個郵件嘅 app 咧，佢係可以自動去幫你分類唔同嘅類別啦。即係你收咁多 email，可能其中一啲係嚟自你真係識嘅人去 email 你啦，但係亦都有一部分可能係一啲 promotion 嘅廣告嘅人啦，又或者甚至有啲係愛嚟詐騙㗎啦。佢依家會幫你分類唔同嘅類別，令到你可以更加快去 filter 你真係需要去揾嘅 email。仲有一樣嘢就係 Apple Pay 嘅轉數啦，我唔肯定呢個香港會唔會好普及啦。咁不過一個方法咧就係基本上你假設你想 Apple Pay 過數俾另一個人嘅話咧，你可以做嘅嘢就係兩部機好似 AirDrop 或者你想 share contact 咁樣兩部機咁樣掂埋一齊，你就可以過到數咯，都真係幾方便咯。其實不過我會唔知會唔會可能支付寶啊、Alipay 啊同一樣嘢啦，當然PayMe 啊會唔會有呢啲咁嘅功能？有嘅話都會幾好，都會幾方便。仲有一樣嘢咧，就之前喺一條傳聞嘅片都講過咧，就係關於一個眼球追蹤嘅功能。基本上顧名思義啦，你可以將你對眼去控制翻你部 iPad 或者 iPhone 啦。呢樣嘢我未試過嘅，咁不過我覺得即係可能俾一啲肢體殘障嘅人，佢想好快咁控制翻佢啲裝置，咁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輔助功能嚟嘅。咁今次嘅 iOS 18咧，你只要有一部 iPhone XS 或者 iPhone XR 或者一部 iPhone SE 2或以上都可以支援嘅。都係嗰句啦，而家個 developer beta 你可以去免費 download 㗎啦。咁不過都係嗰句，我都係唔建議 download 係你自己平時用得最開嗰部電話啦。因為假設好似上網，好似唔知邊度，好似有人話 download 咗 beta 之後，跟住部機審咗，跟住自己熄機嗰啲，我自己就唔會駁咯。咁不過假設大家真係覺得可以想試嘅話，歡迎啦，都係啦。我之前拍咗一條關於 Apple Intelligence 嘅片，即係我講咗5個我自己覺得最有興趣，同埋我覺得自己覺得大家會係覺得好實用嘅功能，我都拍咗佢條片。
所以大家想睇翻嘅話，可以撳翻。我記得嘅話，我擺條 link 喺下低 description 啦。同埋嚟緊我都有啲片想拍啦，咁所以大家有啲咩片想喺呢個 channel 入邊見到，想我去 cover 嘅話，都記得喺下低留言話俾我聽啦。同埋記得 subscribe，記得撳鐘仔，同埋記得撳 like 啦。咁所以我諗就係咁咯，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